阿雪啊，幫你租咗幾盒錄影帶，有排睇啊！唔該，富叔。啊，係啦，你有冇我爹哋消息啊？我仲未同佢聯絡到，不過你放心，佢唔會有事嘅。我一有佢消息之後話俾你知。成日匿喺呢度又唔出得街喎，真係悶死人啊！阿雪啊，我應承過你爹哋照顧你噶，你唔可以有事嘅。如果你出咗事，我點向你爹哋交代啊？阿成，點解殺佢哋？佢哋向警方報串阻住我哋發財，咁咪幫你搞掂佢哋咯。齊人商討一向同佢哋合作關係良好，點會出賣我？咁啊點啫？嗰兩個老嘢唔死都死咗咯，咁冇計噶。山哥，其實咁咪仲好，以後金三角嗰方面就直接同我哋交易，搵到好多錢噶。講到尾啊，我都係為組織着想嘅啫。我幫你咋，山哥？仲話幫我？你簡直係害我！自把自為，有冇當我係大佬？誒，唔好再用呢啲語氣同我講嘢啊！你老啦，你過時啦，你做嘢嘅方法太落後，太過保守啦。班手足以後唔會再聽你點，你嘅決定已經唔可以作準啦。你個反骨仔，我馬上扶起你！我諗你都好明白目前嘅環境噶啦，嗬？警方愚弄50萬嚟周你。齊人嘅仔亦一定唔會放過你，咁即係話你冇路好走嘅咧。你想做大佬，點解你唔一槍打死我？我唔會殺你，相反我仲會好周詳咁保護你添。阿成，我知你想點，你唔好妄想，你用盡卑鄙手段都唔會得償所願。我有的是時間。阿冰，同興，知唔知係咩意思啊？係同興船廠。喺邊度嚟㗎？喺西貢。你唔好亂嚟，好危險嘅。我知道點做噶啦。總之你小心啲。大家對份 post 有冇意見？有咩事？徐生，我唔會阻你好多時間。
咁多位，而家散會，大家對份 project 有咩意見，寫報告俾我。Madam，有咩可以幫到你？齊生，你老豆俾人殺死咗，你似乎唔多傷心噃。如果你想慰問家屬嘅，唔應該嚟呢度，應該去殯儀館。你知唔知你嘥我好多時間 ？OK， 大家都無謂嘥時間。我想同你傾單生意。咩生意？韓生殺咗你老豆，你一定好想報仇㗎。係，但係冇人知佢喺邊。我知。點解話俾佢知？當然係有條件啦。你要幾多錢？我唔要錢，我想單獨同你合作，一齊捉韓生。就係咁簡單。捉到韓生之後，你將佢交俾我，我要親手殺死佢。對唔住，我冇興趣同你合作。我老豆嘅嘢我自己會搞掂。好，咁你繼續開會啦。係啦，Madam，如果你唔介意，我想提醒你，下次扮差婆執正啲對鞋。船廠？冇錯，韓生就匿喺嗰度。點解你要通知我呢個消息？我想將韓生繩之於法。你點解咁憎佢呢？佢係咪同你有仇啊？韓生為非作歹，佢應該受到法律制裁。呢啲咁嘅人留喺社會度，賺害人不淺嘅啫。你到底係邊個？你唔好理我係邊個。總之你要捉韓生，就同合作。誒，咪喐！俾了咩燈湯㗎？係咪你？我想見咩燈湯？我阿頭喺嗰邊，有嘢要問你。呢位係曾警司，我要見咩燈湯？我係呢次行動嘅 commander，
韓生係咪喺船廠入邊？係。小姐，如果暫時冇你嘅事，請你企埋一邊，我哋警方會處理呢件事嘅。企喺度，你唔可以離開呢度。我哋捉咗韓生，仲要問你口供嘅。我同 Madam Tong 合作係有條件嘅。咩條件？我哋生擒韓生，唔可以開槍打死佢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你個目的係咩？韓生呢挺人應該送佢受法律制裁，我唔想佢死得咁舒服。阿文，帶兩個伙計睇咩環境 Yes sir。Colin， 你唔好Colin， 你唔好韓生同斑馬真喺船廠入邊啊！清楚 ，Roger out， 同我及實佢，其他人跟我嚟。Yes sir。韓生，冚唪唥唔好喐！成手入邊嘅人聽住，你哋已經被我哋警方重重包圍啦，驚佢就唔好亂嚟啊！而家限你哋3分鐘之內，即刻棄械出嚟投降。咪喐，揞你槍！找咗門。頂住啊！問問。飛鷹，即刻到大浪灣。
快啲啊！走！趙生，我認為呢個病人要入醫院。需唔需要入院係我決定，唔關你事。冇你嘅事，出去。聽唔到醫生講我要入醫院嘅咩？山哥，你點可以入醫院㗎？啲差人周圍揾緊你，我呢度最安全嘅。安全？乜你唔係想死嘅咩？我點會想你死啊，山哥？而家醫生日夜咁輪流照顧你，你死咗啊，我損失好大㗎。山哥，到底批寶石收埋喺邊度啊？或者揾你個女嚟探下你，咁你嘅心情會好啲嘅。你想做咩啊？你咪亂嚟啊！山哥，如果肯合作嘅，我唔會亂嚟嘅。唞下。係咪又嚟話俾我知韓生你邊啊？我係想問下你知唔知道佢嘅下落啫？周圍都抄過晒，冇料到啊！其實有一個地方你應該去查下㗎。咩地方？花生酒吧。你以為佢匿喺嗰度？都係咁嘅可能嘅。我知道嗰度會攞到料，至於捉唔捉到韓生，就係睇彩數啦，係咪啊？